睇翻 Minecraft。咁我哋今日做咩呢？我就係起屋啦。咁而屋都幾平，天啊咁彩虹咯。咁天一早傍，所以我哋今日負責起屋。如果係有睇上集嘅話，唔係上集係有睇嗰個第二個小地圖啊！嗰個小地圖咧，應該咧就有講過噶啦。咁就講過咩啊？整個家私又幾靚嘅。而家我整俾你睇邊個？嗱，點整風合先可以？一陣啦，等陣啦，大家。再加埋呢個睇，你唔靚？放埋。好靚啊！靚啊！咁我哋上集就講過咧，話燒下啲木炭啊。咁多就夠啦。大家知道我而家做咩啦？火炭下菇咧，差唔多啦。咁樣啦，即係都3個啦。今日唔知第幾集，就應該唔係亂咁慳啲模式，俾我犀利先啦。到時呢度有間我揾揾地碟先好啦。咁大家呢就叫我劈木。我哋劈木呢就劈木啦。咁我哋劈就講下嘢就唔使咁樣。呢度先家居都幾好啊！啲家居咧又唔算好差嘅。你講講咧，咁大家不如投票下。你叫我啊！你叫我即刻開嗰啲。即刻開模式變成有喪屍嗰啲一群能夠開到最大，定還是呢都係和平啊！希望大家投下票啊！投下票啊！如果呢話和平呢就和的為止啦。如果唔和平嘅話呢就咁呢反對和平嘅話呢就寫個反啦。反大家識唔識嘅寫？右字之後好似咁嘅部首，右字就咁嘅部首射落去，一個又一成嘅右咁樣射落去，嗰啲咯。唔使就玩劈木，雖然我都唔識㗎，我就坐下石。雖然有好多木頭嘅，咁慢慢劈木頭。應該話 PC 0.12.0好似電腦版，好似 PC 咁樣。咁但係大家啦，唔好講電腦版，好似有衰講 PC 好啲，又教大家 PC 版。應該個爛嘅木斧，
就即係屏幕啫，就件事。咁我哋就呢一集屏幕，成集都屏幕咗片，所以咧我哋就啱啱冇嘢。係咪幾日先？都有好似仲爭條褲啫。都幾多夠？係3、6、9、7嚿。咁就全寫貼咗啦。今日就咁多啦，拜拜。